大家好，今日想分享一款適合轉季天氣飲嘅湯水。一到轉季天氣呢，時冷時熱，好多人呢都會容易呢有氣管敏感嘅情況出現。今日介紹呢款湯水呢，大部分嘅材料呢都係針對呼吸系統嘅，特別係鱷魚肉，佢有助改善咳嗽啦、哮喘，適合呢氣管敏感或者係有呼吸系統疾病嘅人飲用。如果想知道點樣煲呢個湯嘅話呢，歡迎你繼續睇落去。喺睇片之前呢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潮媽教主呢個頻道，同埋開啟埋個小鈴鐺，咁以後有新片呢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今次用嘅材料呢就比較多，如果想知道呢詳細嘅食譜呢，可以睇片尾。而家呢，介紹一下啲材料先，有乾百合。佢味甘性微寒，可以潤肺止咳、清心補虛、安定心神。無花果呢，佢味甘性平，可以潤肺止咳、清熱潤腸。今次呢，又落啲南北杏落去，南杏同埋北杏嘅功用有啲唔同嘅。南杏呢，潤肺止咳，北杏呢，可以平喘通便。蜜棗呢就增加啲甜味，佢味甘性平，可以潤肺養心安神。將以上4樣材料呢用水洗乾淨先，再浸泡15至30分鐘，擎乾水備用。陳皮味辛苦性溫，可以理氣健脾、燥濕化痰。用水洗乾淨啲陳皮先，再用水浸軟佢，軟身咗就可以刮囊噶啦。如果你啲陳皮呢係10年以上嘅話呢，就唔需要刮囊嘅。浸陳皮嘅水呢，留翻低，等一陣呢倒埋落去一齊煲。今次呢，我係用蛇果代替一般嘅蘋果嘅，蛇果亦都係蘋果嘅一種啦。咁佢呢係味甘性涼，可以潤肺生津開胃。蘋果嘅皮呢含有好豐富嘅營養價值，所以連埋皮煲湯呢就會更加好。不過呢，蘋果嘅表面呢會有啲辣嘅，就算你食咗呢都唔會俾人體吸收。不過如果你仲係好擔心食咗呢啲人工蠟唔好嘅話呢，你可以用熱水啦浸一浸蘋果，溶一溶啲蠟，再擦一擦佢嘅表面。去除咗呢啲人工蠟之後呢，其實蘋果嘅表面呢睇起嚟呢就好似毛毛地咁樣啦，比較啞色啲，比較粗糙啲嘅。洗完蘋果表面呢，我哋就將佢呢切塊，再去咗個心佢。相比起一般嘅蘋果呢，用蛇果煲湯呢就會甜啲啦，冇咁酸嘅。呢啲呢係龍脷葉，味甘性平，可以清熱潤肺、化痰止咳，主治肺熱、咳喘、痰多、口乾、便秘。用水呢洗乾淨龍脷葉之後呢，備用。如果你啲龍脷葉好似我呢啲有啲菌嘅話呢，你可以呢剪一剪佢，葉呢就要，菌就唔要嘅。今次呢個湯呢，用咗鱷魚肉。鱷魚肉呢，味辛性溫，可以健脾益氣、燥濕化痰，可以呢改善咳嗽啦、哮喘。用水呢洗一洗鱷魚肉啦，洗完之後呢，就快速咁樣飛一飛水就得噶啦。鱷魚肉呢，有溫補嘅功效，所以呢，感冒未清啦，同埋熱性咳嗽嘅人呢，就唔適宜呢飲用鱷魚肉湯啦。
今次咧都有加到啲瘦肉落去，令到個湯咧更加甜嘅。將啲瘦肉咧洗乾淨之後咧，切細塊啲。咁我哋快速飛一飛水。而家咧可以開始煲湯啦。除咗鱷魚肉同埋瘦肉之外咧，將其他嘅材料咧放晒落個湯煲度。加水，大火煮滾佢啦。滾咗之後咧，就加鱷魚肉同埋瘦肉落去。轉返個細火煮1個半至2個鐘。最後咧熄咗火之後咧，加返啲鹽調一調味。呢個湯嘅味道咧非常之清甜嘅，飲完之後亦都好舒服，好啱咧一家大細飲嘅。如果你咧係素食者，可以咧唔加鱷魚肉同埋瘦肉，改用腰果。冇咗鱷魚肉嘅湯咧，可能佢改善個氣管敏感嘅功效咧就冇咁強啦。有興趣嘅話咧，大家不妨可以試下煲呢個湯。鍾意呢段片嘅話咧，歡迎大家按讚、留言同埋分享。